大家好，我係張文達，一個曾經被判死刑，後來經過終身監禁，獲得特赦坐咗26年監嘅人。喺監獄裏邊咧，我服刑咗26年，今日終於翻返嚟呢個社會。人生我覺得可能有好多可能，唔係一次過就可以定案。我第一次真係感覺到人生玩完，應該就係當時喺法庭，我聽到佢話判我死刑嗰一刻，我覺得人生玩完啦。翻咗入監獄嘅時候，呢種情緒都帶住咗幾年。被改為終身監禁嗰一刻咧，我而家仲好有印象。張文達而家特赦你為終身監禁，咩嚟㗎？老死監房冇啦，人生冇晒啦，我乜都唔想再理啦。甚至乎嗰一刻即刻諗起嘅就係，不如死咗佢啦，死咗佢就唔使捱咯。其實喺監獄裏邊最大問題唔係欺凌，最難捱嘅都唔係欺凌。我會有一份感覺，我係好寂寞，或者咁講，我有一份好無可奈何嘅無奈。我舉個例子，如果我知道自己錯咗啦，我係努力去改過自己，改正咗自己之後，但係現實唔會因為我知錯同改過而唔使坐監嘅，我係仍然要坐監嘅。呢一份無可奈何嘅無奈一路纏繞住自己嘅26年啦，我諗起碼有20年嘅時間咧。我喺呢份無奈裏邊過咯，我會同大家講唔好犯法，唔好坐監，因為真係好難捱。佢難捱唔係單單個外在環境啊，而係佢會令到你嘅內在心境咧抵受唔到嗰份寂寞、嗰份孤獨、嗰份無奈。監獄咧好似寄宿咁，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寄宿學校？日日都常規定咗你要點，你就應該咁樣。咁就話哇，咁原來坐監就係寄宿咋？我又同你講，坐監唔係寄宿喎，因為點解咧？監獄裏邊有嚟自五湖四海嘅人，你每日要經歷嘅咧就係同呢班人點樣去溝通，點樣去相處。但係人同人嘅溝通冇可能係完全冇摩擦嘅。但係喺監獄裏邊四埲牆你走唔到出去，更重要係你嗰種冇自由嘅感覺咧，就係日復日咁加深。因為點解咧？監獄其實好簡單嘅，每日緊咗噶啦，6點半鐘就要開燈。你瞓唔瞓得醒都要開燈，因為點解？你只係得半個鐘頭時間，梳洗完就摺好啲被鋪，然之後咧整靚一份嘢等阿 Sir 嚟巡，佢巡嘅話冇問題啦，咁佢就會爆骨，我哋叫做即係開咗個 cell 嗰度 key， 你只可以離開嗰個位置，否則嘅話咧你要從頭摺過晒啲嘢，即係每日朝頭早你第一個時間做嘅就係呢樣嘢，然後出到去咧日日就係一出嚟就預備食飯，嗰碟飯啊我食咗26年。我禮拜一係食乜嘢？其實今日我都仲會記得咯，因為佢唔會變，日日就係食嗰碟飯，日日就係俾嗰嚿肉你，俾嗰啲瓜你，或者俾一啲菜你，係唔會變個煮法嘅。我26年就係咁樣過喎，咁然之後食完飯開工咯。監獄日日都要做嘢，我每日都要返工要做嘢，然後放工跟住坐喺度，可能睇半個鐘頭電視，啊有電視睇真係好，唔係你揀嘅。睇咩嘢台啊？佢定噶嘛。其實喺呢個情況下，你有嘅就咩咧？你只有選擇睇同唔睇，你冇權去選擇你睇乜嘢。嗰一我就係好感受到咧，啊原來坐監所謂嘅冇自由就係你好似連個選擇權你都冇埋。如果7點鐘就返房，然後鎖門，鎖咗門之後好似係我自己嘅世界，但係咪真係咧？一個獨立嘅囚禁裏邊個倉係咪真係自己咧？唔係咯，因為點解啊？你身邊仲有好多個囚倉。你每日都會聽到唔同嘅囚倉嘅人講嘢，佢哋喺度叫，佢哋喺度鬧。你每日都要經歷住一個你好似獨立緊嘅世界，但係其實你從來都冇獨立嘅空間。但係呢一個好似並不孤獨嘅環境，其實你係最孤獨，因為你冇同行者，你只有一班同你同樣都坐緊監嘅人，1日、2日、3日，你都係咁過。喺監獄裏邊，我哋最中意見到就係義工嚟。因為點解？只有見到義工，我只見到新面孔。嗰個阿 Sir 咧，我5年都係見住佢嘅，日日冇人見到第二啲人嘅。隔離個犯人，我日日都係見住佢嘅。由佢冇鬍鬚坐到有鬍鬚，我冇白頭髮坐到有白頭髮，大家都熟口熟面。我想問呢啲生活點過？26年就係咁樣過。坐監嘅時候，我好記得就係、我其實好想家人多啲嚟探我。
但另一面我好怕見到佢哋，我對唔住佢哋，而我又感受到佢哋好愛我。如果唔係唔會風雨不改，大老遠可能搭2-3個鐘頭車至嚟到，然後見我幾耐啊？30分鐘，然後又要搭翻2-3個鐘頭車翻屋企。而嗰30分鐘裏邊咧，往往聽到係咩咧？我對佢哋嘅要求啦、抱怨啦，佢哋聽到嘅唔會係關心咯。我永遠都好似盲咗咁啊！我就係話你點解唔幫我呢樣，唔幫我呢樣？你呢樣做得唔好，嗰樣做得唔好嘅，我睇唔到佢哋已經盡力而為啊！直至到好多年啦，真係可能喺監禁裏邊坐咗5-6年啦、7年啦、8年咁樣，都發覺屋企人冇停過咁嚟探我，特別係媽媽咯，風雨不改，每個月佢都要嚟。媽媽嚟親都有一個問題會問。阿仔，幾時我哋先團聚？而呢個問題重複又重複問我嘅時候，我就重複又重複講一個大話，快㗎啦媽，快嘅。其實阿媽同我都知道我哋大家講緊大話，但係好似大家都靠呢個大話共存落去。呢份父母家人對我嗰份愛有冇壓力咧？我有嘅，我知佢哋愛我，梗係想我好，我知，但係咁又如何啊？我做唔到啊，有啲嘢，例如佢想我某啲嘢做得更好，但係其實我盡力做咗啊。我已經努力去做，但我都做唔到個要求嘅時候咧，我嗰份壓力又彈翻出嚟咯。發過佢哋脾氣，但係翻到個倉咧就發自己脾氣，因為心諗仲有咩人理你啊？而家喂，除咗你嘅父母，佢哋仲會不離不棄對住你，願意接納你一個犯咗事嘅人，仲有咩人？我啲朋友一早遠走高飛啦。我希望去愛翻佢哋，其實我知我想愛翻佢哋，但係我唔知點去愛。因為好有壓力，直至到我爸爸死，我入咗獄6年之後，我爸爸過身，我要求我申請話我出去送爸爸最後一程，但係唔批准。到我堅持話要申請嘅時候，處方批准，但係有3個條件。第一個，我出去嘅時候我唔可以換咗一套囚犯衫，就算我去到靈堂，我都要着住呢套囚犯衫。第二個條件，要攬咗一條鐵鏈呢條腰度，職員要鎖住拖住我哋俗稱拖狗仔。第3個條件，佢哋要通知警方清場啊，去到殯儀館。呢3個條件我冇可能做到啊！我亦唔覺得我爸爸想睇到我最後一面係我帶住呢條鐵鏈去到佢面前咯。但係當我做唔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嗰份遺憾遺留到而家都帶唔走咯。佢生前我唔能夠盡一份孝心，但係佢死咗啦，我連孝道都做唔到。我成日諗，咁為人仲可以做啲乜嘢？但係嗰一刻可能我醒咗，我知道咦，剩翻落嚟嘅就有咩親人啦。咁我點樣唔珍惜呢班親人嘅時候，個結局咪同爸爸一樣咯？所以我就諗辦法點樣去同佢哋可以好好相處。我知我屋企人一早原諒咗我嘅，但我原諒唔到自己。佢哋原諒咗我，但係我冇能力去同佢哋溝通。我不斷同自己講，只有靠自己行多半步。於是我好努力去同佢哋講，話俾佢哋聽我嘅壓力，然後話俾佢聽，但係我好愛佢哋，讓彼此真係了解到對方。其實佢哋都原來有壓力。當大家知道之後咧，就容易溝通咗。唔係代表就乜嘢壓力都冇晒，但係彼此能夠更坦然地去面對咯呢份壓力。慢慢地我哋嘅關係真係得到一個叫做修和咯。甚至乎到媽媽離開嘅時候，只會感受到我仍然係愛得太遲。寬恕好難，憎恨好易。唔係要寬恕其他人，因為我冇辦法喺人哋身上面揾到比我做得更差嘅嘢。其實如果我願意去揾嘅時候，我不斷諗就點樣寬恕自己啫嘛嗰陣時。但係原來寬恕都會有走火入魔。當我有一段日子我曾經諗住想寬恕自己嘅時候，其實原來嗰份寬恕係逃避。我想逃避咗啲嘢，於是就話我要寬恕自己，我只有寬恕至有力量走落去。但係我唔明白真正嘅寬恕原來就係面對同埋坦然承擔咗嗰份過錯。我諗我突然間覺醒到嗰份寬恕係我扭曲咗嘅原因，係因為喺監獄裏邊有一日，我覺得有一個人傷害咗我，佢對我嘅傷害令我好唔舒服，我唔會寬恕到呢個人咯。我覺得隔咗一段時間，有人埋嚟同我講，佢話阿達，大家喺度坐監，點解你唔可以放低一啲嘢去原諒呢個人？我同佢講，因為佢對我嘅傷害唔係你承受咯，你可以講寬恕，我唔得咯，我寬恕唔到佢。但係對方提咗一句，佢話阿達，你真係冇傷害過別人。
喺成件事上邊，你淨係一個受害者咧？你有冇諗過，你不斷逃避緊你傷害人嘅嘢？嗰刻我就諗啊，原來我一路都覺得寬恕係好重要，寬恕自己都好重要。我係扭曲咗，我唔係寬恕咗自己，我係逃避咗個責任。嗰一刻我努力去揾嗰個人，我想修和翻呢份關係。我同對方道歉，我坦然話俾佢聽，我當日我逃避嘅原因係因為我驚，係因為我面對唔到自己嗰種醜陋。我怕側邊啲人笑我，所以我逃避。嗰一開始我覺醒到，原來寬恕個真諦係唔係單單講包容接納自己做錯過嘅嘢，而係我要好有勇氣去承擔同埋承認咗我自己做錯嘅嘢，我先寬恕到自己。寬恕到自己就有機會去求讓別人寬恕我，接納別人嗰份寬恕。我諗我同家人嘅關係就係咁咯，家人寬恕我好似無條件嘅，佢哋從來都冇特別指責我有辱家門。但係我唔敢接納佢哋嗰份寬恕啊！直至到我有一日終於明白咗呢一份面對自己醜陋係寬恕嘅基礎之後，我面對到自己真係錯，包括對屋企人，我淨係濫用佢哋俾我一份愛，好貪婪咁去攞呢份愛，然之後我只有能力話俾佢哋聽，同佢哋講對唔住，我想再嚟過。